到咗啦！咪就要收復你！佢嚟啦！嚟到啦！千年樹妖，道行好高，而家元氣大傷。我用掌心暫時封住佢先，100年後佢一樣會復活嘅。天地無敵，乾坤之法，我已破滅。紅塵世界一片茫茫霧，覓到自尋我，千里步，萬誰好？風裏路是我前途，揸得百事高，風也風，浪發怒。令人皺眉低首，衝入雲還好。全憑意志開展我靈魂步，邁着大步往前去，走正路，定尋到。找到與自豪，不怕風似快刀，不怕沙塵像路。少年康莫低手，相互同求道。茫茫世界。師傅啊，終歸俾我揾到國北園啊！原來國北園咧就係踏前去，終有日呢邊獲成功。攞張地圖睇下。喂，咦，飛埋添！不如變向西走，就係國北園。師傅啊，嗰邊有個黑雲飄緊過嚟喎，睇怕要揾笪地方避避先得啦。嚟啊！有地方避雨啦！佛祖，背後個雲雨，快啲吹尾啲，等我哋可以趕路。師傅啊，我唔口啊，你飲。
撐旗啊撐旗！師傅啊，有人喺出邊亂咁殺人啊！佢嚟緊。唉，好彩攞翻啲錢咋，如果唔係咁耐積蓄俾啲山賊搶就唔抵啦，係嘛？啊切！哇，好似有啲寒意咁啊！錢財乃身外之物，何必搞出人命？積善罪惡，小心因果報應。積善，你唔使揾食啊你，我啲血汗錢嚟噶嘛，冇嘢。喂，咪啊，師傅！係個鋤頭嚟啫，十方。塵歸塵，土歸土。安葬好啲屍首。呢個來歷不明，個級少廢話多做事。切！哇，濕到落底啊！生個火唔介意啊嘛。師傅啊，斬得真係好碎下喎，係咪手還手，腳還腳分開葬啊？唔得，等佢哋有翻個全屍。冇白砌得翻嘅喎。土酒啊，驅寒意啊，制唔制？哇！哇！哇！乜咁混亂㗎？嚇！哇！火燭啊！火燭啊！喂！哇！火燭啊！喂！師傅，你咁樣嚟懲戒佢啊？快啲話，我點會講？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一時錯手，搞到大家都冇啲歇腳添。前面冇經驗市集嚟嘅，大家行走江湖，唔好介意手啊！後會有期啊！喂！啲屍首啊砌起晒㗎，點解仲有手指彈咗出嚟嘅？嘿，我哋劍法點會劈手指咧？可能第二啲人經手㗎。嚇！今日真係仲有好多未砌。呢度江湖險地嚟嘅，死好多人㗎，你自己慢慢砌啊！哎呀，天黑啦！